Welcome to the party. Okay, we go to party August 19. Okay， 我們對這個大家好啊！呢度係粵語頻道，呢度咩粵語頻道啊？咁咧就因為香港嘅朋友建議我咧就會做一個，咁我自己係廣東台山人啊，雖然廣東話就唔係咁流利啦，但係都係可以講嘅。好，咁咧就因為七夕就嚟啦，我就想介紹下呢批係好適合七夕用嘅 ，OK， 真係你睇好得意。呢個係 ringdom 啊，可以做吊墜，亦都可以做吊墜，可以做戒指，叫做 ringdom ring and pendant 啊 ringdom 嗱，好抵啊！18K 4.5克，即係金價都要呢個價啦。你睇，但係你咁嘅工藝係咪？即係七夕特價啦啊！你買唔到㗎。如果真係有，你市面上見到咧，起碼幾倍嘅價錢。啊！呢個好得意，990都好重金㗎，係咪？990，但係咁多啦，以前有10幾條魚，依家係咁多魚啦，佛公啦，就1199嗱，都係 ringdom， 呢個系列都係 ringdom， 可以兩用款。大家可以去我哋嘅1號台咧就播得好多嘅，每日都播。因為我哋喺 New York 咧就做珠寶做咗20幾年啦，24年，咁都喺本地都有好多客噶啦啊！就24年，6年前開始咧，我就透過 YouTube 嘅頻道就介紹珠寶啦啊！嗱，都好重金。兩用款呢啲即係大家成日睇我頻道嘅朋友就知道我哋好多好特別嘅款啊，好特別嘅嗱，呢個就係 ringdom 戒指同埋吊咗兩用，其實好抵啊，因為係舊價啦，3.61克 18K 咁重係咪？999有色有種，精緻小精品咯啊，唔係話好大，但係小精品咁嘅款啊。你睇游水啊！呢條魚金魚好靚啊！冇乜貨㗎啦，呢個都係1480嗱，小精品嚟嘅，哇！辣綠色辣綠啊，兩用款戒指同埋吊墜兩用。嗱，就係頭先我用國語都係講呢句話，其實你賣咗係買唔翻嚟嘅。呢個999，因為就金冇咁重啦，同埋咧就嚿肉都冇咁厚啊，但係都好抵啦。呢個999同埋1480，嗱你睇，應該係同一塊料出嚟，但係呢塊肉咧就厚身啲，同埋金又重啲，都係 ringdom 啊，都係好特別。呢啲款都好特別，你喺市面上會好少見到呢啲款咯。嗱，呢個都係999，都係好靚嘅價。嗱，我哋都好多猶太朋友賣，有時我同佢買啦，有時佢又同我買，即係哇冰種起膠質㗎啦，990，即係呢啲真係好抵啊！你賣咗其實係真係買唔翻嚟，你俾990蚊，你冇話999，你俾1200蚊我都係買唔到，真係買唔到。你睇兩用款啊，兩用款。都係999， 3克幾哇，好冰啊！因為佢呢啲有一定嘅工藝先可以做到 ringdom 啊。呢個都係999。以前好多嘅，依家就剩翻咁多啦。999。嗱，呢啲就係真係賣咗就買唔翻嚟嘅啦。好。咁呢個系列就暫時係只有咁多啦。嗱，好似呢個咧就冇 pendant 啊，淨係戒指啊，就888。嗱，呢啲就可以兩用。哇，989好抵啊！4.45克先999，真係買唔到㗎。OK， 兩用款。
所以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好特別嘅系列咯，啊，好，請大家有興趣對珠寶有興趣，對 New York 有興趣嘅朋友，就請訂閱我嘅頻道啦。OK， 呢度嗱都係一組一組咁嘅啊。就係咁多啦，以前就好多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訂閱我嘅主台係1號台啊，我會放喺嗰個標題嘅頂嗰度啦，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啲真係賣咗就賣唔返啦，就係小精品。OK， 多謝大家嚇！大家有興趣嘅朋友請訂閱頻道同埋加微信。如果想買就加微信，暫時未買咧就睇住先，OK 就唔使加。Thank you。